今次要教大家浸雞啦，咁我呢個方法呢，就比其他方法慳水嘅，咁同埋呢就穩陣少少嘅。咁材料有一隻冰鮮雞啦，2斤重度，啲鹽呢醃佢10分鐘。咁個做法呢就好簡單嘅啫，就開火啦，煲熱啲水。咁有啲人呢就會喺個水度落鹽，但係我寧願醃咗隻雞先。咁啦，水滾就可以放隻雞落去。咁呢，咁因為得半煲水啊嘛，咁啲水其實會浸到佢其中一邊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先浸一邊先啦。15分鐘之後呢，就可以將隻雞反轉。咁呢，我會撻翻着個火嘅。咁等啲水呢再滾翻嘅時候呢，又再熄火，又再焗15分鐘。咁如此類推呢，每邊焗夠15分鐘，即係焗夠半個鐘嘅時候呢，咁隻雞其實就好穩陣，就一定熟㗎啦。咁好多時候反而呢，你用一個鐘頭嘅方法，9個字嘅方法呢，就隻雞呢成隻浸晒佢。咁你啲水呢，其實就靠嗰個溫度即係 keep 住佢啦。咁萬一嗰個溫度保持得唔好嘅時候呢，其實隻雞可能會過生嘅。咁我呢一個方法呢，就因為每一次都會重新將個溫度提高翻去到呢個即係夠熱啦。咁所以浸出嚟隻雞呢，就比較有保證，就話一定會熟啦。咁其實呢個方法就好簡單嘅啫。其實你真係每次15分鐘反一反，又開翻個火煲翻滾佢。咁每邊2次，其實隻雞就已經熟晒㗎啦。咁好啦，而家見到我哋隻雞已經熟咗，可以將佢拎起啦。咁我而家話隻雞滑呢，其實你未必信我嘅。咁我就比較雞胸個位你睇睇啦。咁你一睇，其實你見得到呢，嗰個雞胸呢，其實係好淋好多汁嘅。咁呢個就我嘅方法啦。嚟緊有呢個電飯煲海南雞蓮蓉飯，咁記得唔好錯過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。